復活節個情況真係太差，咁所以咧大家都覺得哇，原來比復活節真係好咗，都好咗好多喎咁都喺即係當然啦，復活節我哋係冇內地遊客啦，咁而家因為黃金週係有內地遊客啦，就加上咧本地嗰個外遊嘅情況咧，似乎係比所以咧都幫到嗰個生意嘅情況啦。咁不過咧都講一講啦，譬如1至5號裏邊咧，其實1、2號咧係相對係比較好嘅。其實3號開始打後咧，已經個生意已經係回落㗎啦。咁係啦，整體係咁嘅情況啦。咁而我哋再拆開睇翻分開兩個市場咧，一個就係本地市場啦，另外一個就係遊客區嘅市場啦。本地市場嗰方面咧，頭先都提過啦。其實嗰個外遊嘅情況咧係冇。唔係佢老啊，係我哋會變心，人係一定會變心，同埋我唔想同你一樣啊！而家就係全部都想係一樣嘅，其實你，我覺得就可以，都係去到最尾嘅流量。咁有個牌子係獅字頭啦嚇，係一個女士創辦嘅，好啦，咁咧佢好多年前已經係我出道做記者嘅時候，佢已經係一個成咗名嘅一個品牌，女士好中意買啦，佢手袋啊個個都要制服嘅獅字頭啊！唔好搞錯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後尾啦，好多年後之後咧，佢慢慢就少咗人用。佢曾經係好多人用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啊，我而家咧換咗個設計師啦，換咗個叫卡啦。翻到個黃金週嘅一啲國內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國內客咧，我新人兩個日子嘅，琴日嚟講咧，成日咧就反而唔係咁多，因為可能咧黃金週都差唔多尾聲啊，都要翻去啦，國內嘅客人啊，咁另一樣咧就係話。變相咧，琴日反而係多翻多啲本地客。但係如果你計前幾日咧，咁國內客咧會係真係有一個明顯嘅升幅喺度。仲有消失的地圖，聲音導航，走勻全世界。嘅城市啦，咁啊，琴日當然要講包山王、包山後啦。係啊。嗰啲嘅緩和政策嘅溫和啫，又好似咧出嚟咧就好似應翻啲啦，咁所以變咗咧市場就擔心議會叫做而家要俄中兩國可靠穩定嘅關係，增強咗世界穩定性。所以今個禮拜嘅咁嘅開局睇咧，咁啊似乎有機會會回落，咁所以變咗我自己覺得咧，唔單止美股都有個回吐咧，美債嗰邊都係嘅，連帶美匯都係嘅。咁所以我即係換句話講咧，美股、美債、美匯咧嗰個嘅又唔好話又未至於去到三殺咁啊嗰個，但係咧嗰個回吐嘅情況咧，我相信今